咁佢呢個單位咧都係獨門獨戶嘅嚇，80幾平方嚇，2 lift 4房嘅業主咧，連個煮食爐啊都未搞好嘅嚇，等大家嚟去整好嚇，開埋個窿俾大家㗎啦。咁我哋呢個樓層咧係一個中高層嚟嘅嚇，前方咧就我哋嘅別墅區嚇，3期中旅灘嘅。咁成個視覺感咧都係比較開闊啦嚇，食飯好多人咧，你住響1期啦、2期、3期啦、4期、5期啦，哪怕係6期，好多人咧買嘢都係要嚟翻我哋3期食飯啊、行街啊嚇。我覺得呢個單位係唔錯嘅，好開揚呢個單位。Hello， 大家好，又係你嘅老朋友啊，奧運仔啦嚇，今日咧嚟到我哋好想來零食鋪啦嚇，今日咧嚟到我哋3期商業街呢個地方嚇。分享套咧我哋嘅2房單位俾到大家嘅，咁如果咧真係大家咧唔中意人哋用過嗰啲嘢嘅話，就睇呢套啦。吉屋88個平方嚇，總價咧只需要咧356000蚊就可以攞低呢一套中高層東南坐向嘅單位啦嚇，比較唔錯噶啊！需要自己咧後期咧添置翻我哋嘅家私家電去啊。咁如果全套搞翻嚟嘅話咧，可能38萬少少就可以攞翻套咧新地嘅拎包入住嘅呢個單位。睇下大家有冇中意呢啲平平地嘅2房 ，OK 嗱，樓下嚟講就唔講咁多，而家現時落緊雨啦，我哋即時上去睇翻呢層單位啦。好啦，一上就嚟我哋單位嘅門口呢度啦嚇，咁佢呢個單位咧都係獨門獨戶嘅嚇，80幾平方嚇，2 lift 4房嘅嗱，咁我哋呢一邊咧就係我哋 lift 間位啦嚇，咁我哋呢度咧各1房嚇，總共2房，嗰邊咧就各2房嚇，所以講我哋電梯嘅運力咧都唔會話好大嘅嗱，咁我哋呢一度咧就可以。我哋公區位嚇，咁呢一度咧係唔計房本面積嘅，後期嘅話咧可以擺翻啲我哋嘅私人物品可以擺佢嚇，就唔好話擺得特別多啦。嚟，咁我哋呢一邊開始咧先係計翻我哋房本面積嘅，咁我哋呢個單位咧就88平方嘅嚇，2房嚇，成間屋嚟講咧都係吉屋嚟嘅嚇，就俾大家睇翻我哋嘅戶型格局嚇，咁佢呢一邊咧係屬於動靜分離嘅，大家見到啦嚇，入到嚟呢一度咧就係餐客廳一體嘅嚇，3.5米嘅呢一個大廳嚇，哇！講真句幾闊落，係咪先？採光度各方面都係唔錯嘅嚇。我哋睇翻我哋廚房先嚇，廚房咧就喺度嘅嗱，業主咧連個煮食爐啊都未搞好嘅嚇，等大家嚟去整好嚇，開埋個窿俾大家噶啦嚇，所以講係都係比較靚仔翻嘅嗱。咁我哋再過翻嚟咧，我哋嘅呢度咧係有個生活露台嘅，佢就唔算好大嚇。咁業主咧佢冇封窗嘅嚇，後期嘅話咧我都係建議大家去封翻佢好啲。咦，好多人話咧，哇，奧運搞乜啊？咪頂樓嚟㗎嚇？唔係嚇，咁佢呢一個係咁樣嘅，佢係1單元、2單元、3單元、4單元、5單元咁樣係疊住嚟嘅。咁前面嗰啲單元咧就會低翻少少，佢係錯層嘅嚇。咁所以講咧，我哋呢一度咧唔係最高嘅，我哋仲有高啲嚇。我哋呢一個咧係3單元啦，所以佢有25層嘅，前方嗰啲係2單元，所以你會矮少少嚇，佢係疊層咁去整翻嘅。咁呢個業主咧，咁之前咁講真句啦嚇，佢係有裝好晒我哋嘅呢啲嘢嘅，但係咧，即係呢邊冇封窗之後咧，嗱俾大家望翻啦，其實係夠翻嘅啦。後期嘅話咧，我都係睇下要唔要建議去換翻佢嚇，風吹日曬，因為佢冇封窗啦嚇，所以咧佢呢啲嘢咧就腐蝕得比較嚴重啲嚇，所以講咧就睇大家嘅需求，空間感、光線感都係 OK 嘅。嗱，咁我哋再睇翻呢度啦，其實佢出到嚟咧呢個地方係一個飯廳位嚟嘅嚇，佢燈啊佢都吊埋落嚟嘅啦，幾好嚇。所以咧我哋呢一邊擺翻個飯台，做翻啲訂櫃嚇，咁就 OK 嘅。咁其他地方就按照自己嘅需求去佈置啦。嗱，梳化位中間咧我可以擺茶几啊、電視櫃。全部都係可以整好晒嘅嚇，咁後期嘅按照自己嘅需求去買翻佢。咁呢個單位嚟講咧，如果真係全屋要添置翻我哋嘅家私家電咧，可能我諗先啦，2萬零蚊差唔多係可以買到嘅，就睇你嘅要求，唔好話特別高嚇，正常嘅我哋嘅呢啲牌子就 OK 嘅啦。所以咧即係要 DIY 咯呢個單位咯嚇。如果你想慳心啲嘅，想要拎翻入住嘅都係有翻，可能咧要39萬左右，37、8萬嚇，其實都係圍到差唔多價錢嘅。咁最主要係咩咧？其實咧就我哋睇翻呢啲單位嚟講咧，就係要睇翻我哋嘅景觀嚇，戶型格局其實好多都係大同小異嘅。嚟 OK， 我哋睇翻露台景觀嚇，都係比較多人咧就介意嘅呢個地方嘅嗱。咁我哋呢個樓層咧係一個中高層嚟嘅嚇，前方咧就我哋嘅別墅區嚇，3期中旅灘嘅。咁成個視覺感咧都係比較開闊啦嚇。咁再前方嗰度咧嚇，
前方呢邊咧就我哋三期迎海嗰帶啦。咁在呢一度咧，其實係有啲海景嘅嚇，可能咧就唔係話幾全面嘅。嗱，咁可能企向呢個地方咧就望會大啲。但係如果望唔到海景都唔緊要啦，我哋就落樓去望翻嚇。落樓我哋去翻呢度咧有條商業街嘅廣東省嘅2號綠道。咁望出去嘅海景都係唔錯嘅。咁我哋再轉翻嚟嘅話咧，就係呢一度咧係有啲山景噶啦。咁前方咧就係我哋嘅海鮮綜合市場。下低咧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萬田超市。所以講佢呢一邊嘅生活同埋我哋嘅整體嘅配套都係比較完善嘅。所以講咧呢個單位其實最主要咧就係樓層好啲唔係話頂樓，然之後咧採光各方面東南坐向啦咁佢呢一邊就近翻我哋嘅交通中心同埋我哋嘅食肆啦就所以就俾大家去對比翻咁想慳心啲嘅就買翻其他單位咯咁唔想就想自己喐手嘅，想自己配翻我哋中意嘅家私家電嘅，覺得呢一套都係比較唔錯嘅。嚟呢個咧有個廁所位所有都發展商交標嘅，好新，可能有啲塵啦。後期嘅話咧，搞個衞生佢，我覺得係比較好啲嘅啦。整體都係比較 OK 嘅都係保養得比較好少少嘅。嚟到我哋呢一邊第一間房咁佢都大家都知道啦，愛琴海呢邊所有都係呢啲木嘅地板嚟嘅，但現時嘅啲木地板咧都係 OK 保養得上 OK 嘅。所以講咧，如果大家唔嫌棄佢木地板嘅話咧，接續用翻就 OK 嘅啦。咁我哋正常咧，我哋床啦咁擺嗰邊咧做翻個衣櫃咁成間房嚟講咧，空間就靚晒啦。嚟，我哋望翻呢邊有個窗口位嘅咁呢個窗口位咧，咁講真好多88平嘅呢個佢嘅硬箱都係有少少嘅，因為佢呢埲牆嘅遮住啦，所以佢呢個窗口就唔算好大嘅但呢個冇辦法去改變佢嘅，所以如果你要到呢啲單位嚟講咧，可能都係要接受翻佢。咁佢呢一邊咧主打咧，講真句，戶型格局嘅話咧，動靜分離又好又唔好佢主打咧就係我哋嘅商業齊全唔使即係揸高爾夫車唔使我哋揸私家車落樓去食飯。好多人咧，你住響1期啦、2期、3期啦、4期、5期啦，哪怕係6期。好多人咧買嘢都係要嚟翻我哋3期食飯行街咁我哋呢一邊咧講真都係屬於商業配套最齊全嘅呢個地方啦。咁我哋睇翻呢間房好大尾巴床完全不在話下咁你擺翻嗰度咧擺翻我哋嘅電視機嘅。咁我哋靠翻呢個地方嚟講咧，係可以做翻個好大牌嘅衣櫃做到我哋門口嗰度去，空間感好大翻嘅。哇！佢呢個單位咁望過去咧，真係俾大家睇下先俾大家去望先。呢個講真句，呢個主人房望出嘅海景單位咧，我覺得比佢嗰個露台嗰度仲要靚，仲要闊少少可能現場咧見得佢比較大啲，我依家見到鏡頭唔算好大所以講咧睇大家咯呢個單位就覺得性價比係唔錯嘅就睇大家有冇中意嘅啦。呢個單位咧，依家業主現時售價咧356000蚊就可以攞低呢個單位嘅啦咁加埋嘰嘰呱呱，到時入翻啲家私家電翻嚟嘅話咧，可能38萬左右啦，37萬幾38萬，就睇大家配翻成點嘅。咁呢個單位咁講真句都係屬於性價比比較高嘅呢個單位。如果係要講翻真係我哋嘅總結啦，係嘛？咁都要講翻我哋嘅好同埋唔好嘅。好嘅啱先講咗啦，近商業街，東南坐向，樓層係中高層嘅，通風採光係冇問題然之後我哋講翻缺點，缺點就係要自己添置翻家私家電可能咧要啲心思啦。咁第二個咧，有間房嘅窗口會細啲，咁如果可以接受到呢兩個少少缺點嘅話咧，我覺得呢個單位係唔錯嘅，好開揚嘅呢個單位。OK， 睇有冇中意呢個愛琴海兩房嘅單位，如果有嘅話咧，雙方可以掃文仔嘅二維碼嘅，咁 WhatsApp WeChat 都係有翻嘅咁如果大家真係想約我嚟睇樓嘅話咧，打手提電話打我，就話我幾時過嚟咁我就可以去翻關口接翻大家嚟去睇翻呢層樓嘅。OK， 今日嚟講翻睇愛琴海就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喎，拜拜。訂閱歐文仔買樓唔輸底，陸續分享更多筍盤靚嘢俾到大家，多謝大家收睇。